我想首先開始，我哋唱一首歌先，去讚美天主，亦都作為我哋嘅祈禱。咁因為呢首歌我好中意，佢好代表喺呢28年裏邊，天主喺我生命嘅改變，佢點樣帶領我同埋祝福我。咁我用呢首歌去感謝佢。讚美我上主，並歌頌他的名，讚美我上主，他復活我生命。我覺得點解我要做呢個錄音呢？就係喺呢28年裏邊，我喺溫哥華真係感受到天主對我嘅帶領，同埋佢俾我嘅恩寵。咁我亦都將佢係生活咗出嚟。咁個經驗係好寶貴嘅，因為可能喺我哋朋友之中，或者我哋嘅親人之中，都未必有同樣嘅經驗。因為我覺得耶穌俾我哋每一個人嘅恩寵都係好獨特嘅。咁所以我就即係將我呢份嘅恩寵係透過錄音同大家分享咯。咁第一個恩寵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天主俾咗我覆手祈禱嘅神恩。咁呢個神恩咧就係喺1998年嘅時候，當我媽媽喺多倫多出咗事，佢昏迷咗，佢當時嘅血壓係290度，心跳係130。咁醫生都話佢係好危險㗎。咁但係天主就係媽媽係第一個我見證到嘅奇蹟，就係佢喺當晚咧就已經醒返。咁同埋佢可以講到嘢啊，喺電話裏邊同我傾到偈啊咁樣。咁然之後我哋就係每一日都係我同阿仔就每一日都去醫院度為佢祈禱嘅。咁喺有一日好奇怪，就係當我祈禱嘅時候咧，我嘅祈禱變咗舌音。我當時係念緊天主經，但係變咗舌音。咁我都知道係咩一回事，因為我都有經歷過即係神恩復興祈禱運動嗰啲活動啊。咁所以我知道當時我係用舌音去為媽媽祈禱。咁跟住就有股力量咧，就係喺我個背脊後邊一路將我推向媽媽嘅床前。咁同埋咧，聖神咧就張開我隻手。咁當我嘅手張開去放喺媽媽嘅頭上面嘅時候咧，我係直情見到一個着住紅袍嘅耶穌喺媽媽嘅床後邊。我當時好感動，我即刻即係已經喊啦，因為從未經歷過一個同耶穌咁親密嘅時刻。咁跟住聖神就係將我嘅手帶動啦，由媽媽嘅頭咁一路咧就落去佢嘅身體啊，咁啊一路去到某一個位置嘅時候咧，好得意，聖神要我停咗喺嗰個位置嗰度。咁跟住咧就係我講咗一句英文，我叫 get out。咁之後阿仔即係完晒我哋整個祈禱嘅時候，阿仔就問我：媽咪，你係咪頭先叫我 get out 啊？我話唔係喎，我話係我祈緊禱，我話可能聖神叫我婆婆身上邊某啲嘢要 get out 咁啦。咁最奇怪嘅就係當醫生嘅報告出翻嚟嘅時候咧，就係我隻手停嘅位置咧，原來就係媽媽嗰個位置係有個腫瘤係需要切除嘅咁。咁嗰份嘅同天即係聖神俾我嘅信息，同埋我識得隻手停喺嗰度嘅時候，呢個當時為我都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記號啦。咁我即係都會記住佢咁樣咯。咁完晒之後，我就同媽媽分享即係當時發生咩事啊咁。咁媽媽話俾我聽，佢話佢都覺得佢全身係發暖嘅，好暖嘅感覺。同埋佢話佢隻腳板咧係幾十年佢都係凍嘅，但係當時佢隻腳係好暖嘅咁咯。咁我哋都即係攬住一齊啊，咁好感謝咁啦。咁於是者又去到第二日啦。第二日我都係喺床尾同媽媽祈禱。咁亦都係同樣發生咗，就係聖神係推動我由媽媽嘅床尾一路就去到床前，然之後亦都係將佢伸開，即係將我隻手伸開咁樣咯。咁然之後我就慢慢即係聖神帶住我噶啦，就係一路咁樣
佢阿媽嘅身體嘅其他部分啊咁樣咯。咁而第二日咧就係聖母嘅出現，聖母着住一件藍色好靚嘅藍色嘅袍咁啊。咁呢個藍色我暫時喺呢個世界上面都未揾到嘅，但係喺我腦海裏邊，因為當時我係見到佢着住嗰件衫。咁聖母係好溫柔咁用廣東話同我講嘢，佢話你話俾媽媽聽，佢嘅祈禱天主應允啦咁咯。咁我又係好感動啦，因為都未見過聖母咁靚嘅聖母出現，同埋咁溫柔把聲，好溫柔嘅。咁又係同媽媽分享啦，媽媽都係覺得即係有份暖嘅感覺咁咯。咁於是者就係開始咗我每一日祈禱嘅時候，咁啊聖神就會帶我係同媽媽做浮手祈禱咁樣啦。我當時咧就喺多倫多識咗一位嘅朋友，佢而家係我哋堂加拿大隊殉道聖人堂嘅副主任司鐸楊永明神父。佢當時咧就未係神父嘅，佢係細佬嘅好朋友啦。咁佢細佬就叫佢即係幫手啦，因為我去嗰邊得我同我仔冇其他人啊。咁楊先生啦，當時係咁，佢就帶我去佢哋嘅呢個祈禱會啦。喺一個晚上，咁去到嘅時候都好得意咯。就係我突然間係sing in tongues，即係唱到好高音，我都未試過唱，即係可以唱到咁高，係 pray in tongues、sing in tongues。咁然之後咧就行咗去佢哋嗰個神師個面前，就為嗰個神師做浮手。咁個神師之後話俾我聽，佢話：你今晚成日都喺我個心臟位置即係做浮手喎。你點知我心臟有事㗎？咁我同佢神，咁其實我只係嗰晚先認識個神父。咁我同個神父解釋，即係聖神知道啦。咁所以聖神用我去為佢祈禱啦，為佢醫治啦咁。跟住就係媽媽好平安咁樣翻返去溫哥華啦。咁翻到去溫哥華第一件事，我就要話俾我本堂神父聽，有個咁嘅經歷喺我身上出現，同埋我就去揾一個當時我哋溫哥華都有一個神父，佢係一個有神恩嘅神父啦。咁我揾佢傾偈，咁佢就話俾我聽，佢話：傻妹，你唔使驚，呢個係聖神嘅恩寵嚟噶嘛，宗徒大事錄嗰度未有提到咯。咁佢話俾我聽，佢就話當天主俾咗呢個恩寵你嘅時候咧，佢唔會攞走嘅，佢係會要你用呢個恩寵，同埋你要繼續咁去用去為人祈禱咁樣咯。咁於是乎就開始咗我一個為人祈禱嘅事工啦。咁我一路都將呢件事係擺喺第一位嘅，因為我覺得天主既然俾咗一個咁大嘅恩寵，我就係佢係令到媽媽好返，同埋咧就係俾咗一個恩寵，我係可以去為有病嘅弟兄姊妹祈禱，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恩賜。咁所以我永遠將呢件事擺第一位嘅，即係有人譬如我有幾件事要安排啦，我就會將為病人祈禱係擺喺第一位嘅咁咯。咁於是者就做咗呢一個工作係2年到啦，即係我當佢係工作，天主俾我嘅工作啊。2年到咧，咁原來當你成日去接觸呢啲病人嘅時候咧，你會有不安啊，同埋你會有憂慮嘅，即係擔心自己都係咪有咗嗰種病啊咁樣啦。咁就又不停去睇醫生啦，做咗醫生睇專科啦咁樣啦。咁我覺得唔係好 OK 咯，呢個咁嘅情況。咁我同耶穌講，我耶穌你唔好再俾病人我啦。我話你見到我啦，呢排成日都去睇專科睇醫生，我唔得㗎，唔可以再你唔好再俾病人我啦咁。同佢講完之後嘅第2日，之後2年都係好靜，冇人再揾我祈禱。咁好多謝耶穌啦，即係佢好體諒我，同埋佢真係聽我嘅祈禱啦。但係佢又俾咗我第二啲嘅恩寵。不過我想專注翻講翻呢個浮手祈禱，就係當我佢醫治咗我之後咧，我冇再恐懼啦。咁佢又開始揾啲病人嚟揾我啦，咁咯。咁如是者，我由媽媽出事到而家，我一路都有為唔同嘅病人做浮手祈禱。
咁另外都有兩個奇蹟出現咗咧，就係第一個係喺香港嘅，大約喺2007年咁上下咧，就有個朋友嘅哥哥佢係患咗胰臟癌，咁醫生同佢開咗刀咧，就係話已經擴散咗啦，唔可以做啲咩嘢咯咁。咁呢個朋友嘅哥哥佢唔係教友，咁但係朋友都好想我去為佢祈禱，咁所以我都有去到瑪麗醫院嗰度。同佢祈禱，咁我解釋俾呢個黃大哥聽啦，即係會發生咩事啊？點解會有呢啲情況啊？我都講少少聖經，即係當時聖經嘅背景俾佢聽啦。咁佢我同佢做咗頭嗰幾次，佢都冇感覺嘅，即係唔好似媽媽咁，媽媽話佢覺得成身暖嘅。咁啊，黃大哥冇感覺，咁我話唔緊要啦。我話我哋知道耶穌係臨在，同埋佢會聽我哋嘅祈禱嘅咁。咁直至到有一日咧，就係同佢做完之後咧，佢就話：今日我有感覺啊！咁佢話俾我聽，佢話佢覺得有一隻手入去佢個肚裏邊，係喐佢個肚嘅咁樣咯。咁呢個係好特別噶啦。咁最主要就係佢過咗幾日之後，佢妹妹話俾我聽咧，佢哥哥係嗰個胰臟癌嗰個腫瘤冇咗。驗血裏邊嗰個癌指數都冇晒，跟住佢哥哥係出咗院，而家仍然活生生咁喺度。咁當時我同佢哥哥講，佢一定要去做見證，同埋佢一定要去感謝天主，佢一定要去接受領洗，成為天主嘅加入教會，同埋佢要去做見證，因為天主喺佢身上行咗一件咁大嘅奇蹟咁。咁另外就係第二件嘅奇蹟咧，就係喺溫哥華發生嘅。當時個朋友咧，佢係感冒啊，原來佢其實係感冒入咗肺嘅，但係佢都唔知道。咁所以而家咧，我哋話緊啲流感咁犀利，即係有唔舒服，真係要快啲去睇醫生。咁佢係喺屋企暈咗，佢係同個朋友傾緊電話嘅時候係暈咗。咁個朋友好彩佢係用緊 landline 啊，咁所以咧就係警察部即刻 detect 到，即係嗰度有打過㗎，因為佢媽媽打911，即係 detect 到佢嘅地址。咁啱話都未收線，就已經有人踢門入嚟啦，咁就送咗佢醫院啦。去到嘅時候，佢係喺ICU 係住咗10日都冇醒過嘅，因為醫生identify 唔到佢係邊一隻嘅細菌啊，咁所以即係唔可以點樣俾正確嘅醫治佢啦咁咯。咁我哋就開始去為佢祈禱，咁跟住咧佢就醒翻之後又去翻正常嘅即係病房咁咯。咁我哋將每個，因為嗰時我翻工啊，所以每個星期只係我 day off 嗰日咧，就係去為佢祈禱咁樣咯。咁佢喺佢幫佢祈禱當中咧，有兩個信息係好強烈。咁耶穌話俾我哋聽，其中一個信息耶穌就係話你哋呢班婦女覺得你個朋友 Michael 真係有福啦，因為你哋肯每個星期都為佢祈禱。但係你知唔知我係透過 Michael 嚟祝福你哋啊？哇！當我聽到呢個信息嘅時候，我即係覺得好感動。我即刻就將呢個信息話俾我哋一齊祈禱嗰幾個姊妹聽啦。咁呢個亦都係構成咗我哋日後咧，我哋成立咗一個祈禱小組，就係專去為病人祈禱。因為耶穌覺得，因為耶穌話俾我聽，佢係透過病人嚟祝福我哋。同埋有一次咧，就係耶穌話俾我聽咧，都係佢話佢好開心，因為我哋將病人帶到佢嘅跟前。咁呢兩個信息令到我哋覺得，即係我哋要堅持繼續去為病人祈禱。雖然我哋唔會認識太多嘅病人，咁但係我哋要將呢個信息話俾其他嘅朋友聽。咁所以而家咧有朋友，譬如佢需要我哋為佢代禱嘅話，佢可以將個名交俾我哋，咁我哋就一路都會為佢祈禱嘅咁。咁我即係祈禱，由放手祈禱帶到而家今日，我成立咗一個祈禱小組。我哋2005年成立，2015年成立嘅。咁我哋係每個星期都做一個1小時嘅祈禱咁咯。咁呢個係我其中嘅一個神恩。咁一陣間我會再分享個其他嘅神恩。咁為喺呢件事上面讚美同埋感謝天主。
咁而家咧就係我第2個嘅神恩。咁呢個神恩咧就係同朝拜聖體有關嘅。咁喺媽媽發生嗰個事情咧，就係喺1998年啦。咁喺2000年嘅時候咧，當時阿仔咧就11歲。有一個晚上咧，咁我聽到個聲音，佢叫我過去祈禱，因為我屋企好近聖堂嘅。嗰個聖堂有一個24小時明供朝拜聖體嘅房間咁樣啦。咁我聽咗之後，我都唔理佢嘅，因為夜晚9點半，阿仔得11歲，唔可以自己 home alone嘅，要有監護人或者家長喺度睇住佢嘅，唔可以自己一個喺屋企嘅。咁但係跟住把聲音又再出現啦，佢話：你過嚟啦，好快啫嘛！你過嚟見下我啦咁啊！咁我都係唔理佢嘅。其實我都要諗下揾邊個人嚟睇住個仔嘅，咁但係諗唔到啊！咁於是乎我又唔理佢啦。但係跟住第3個聲音再講啦，你過嚟見下我啦，好快啫咁啊！咁我記得聖經裏邊就係、天主同人講嘅嘢都係講3次嘛。撒母耳佢對撒母耳講3次，咁佢同我講3次，即係唔可以唔理嘅咁啊！咁於是乎我就開晒燈啊，咁啊叫個仔即係唔好開門，唔好聽電話，唔好理乜都冇理。咁佢話我好快就翻嚟，咁揸車過去就好快嘅，3分鐘到已經到聖堂。咁我念完一篇天主經、聖母經、光榮經咪走啦，即係交代咗你叫我過嚟，我嚟咗啦，我走啦。咁點知一推門嘅時候咧，好似零零舍舍嗰張告示啊，即係要俾我睇嘅，因為平時我都唔覺我要會睇到呢啲咁嘅嘢。有張告示貼咗出嚟，佢話佢需要揾人去做明供朝拜聖體，咁有2個時間嘅可以選擇嘅咁樣咯。咁我見到有一個時間我係啱嘅，就係星期5嘅1點至2點，因為當時我冇翻工，就係照顧個仔咧，咁所以1點至2點就係啱啱俾咗lunch 阿仔之後，我就可以過去聖堂祈禱啦咁樣咯。咁所以我就好興奮喎，嗰陣時，即刻寫低個 coordinator 個名同埋電話，因為驚俾人哋執咗呢個時間，因為呢個時間咁正啊嘛。其第2個時間係唔啱我嘅，咁我即刻就同第2朝早即刻就同嗰個聯絡人即係聯絡咗啦。咁於是乎就開始咗我祈禱我明供聖體每個星期1小時嘅恩寵時刻。咁初做嘅時候唔係好識嘅，因為淨係知道喺嗰個鐘頭裏邊，你係陪伴耶穌，係其實係紀念翻耶穌山園祈禱嘅時候，佢當時嗰份嘅孤單寂寞難過，佢需要門徒陪伴佢，咁我就係做嗰個角色咁樣咯。咁祈禱即係如果我嗰日好乖乖念到經，咁我就覺得我真係陪咗耶穌啦。但係有陣時我係會瞓咗覺。咁樣就覺得好似唔係好安樂咁樣啦。咁於是乎有機會同第2啲神父傾起嘅時候，咁我弊咧，我應承咗去做嗰個鐘頭，但我去做其實係瞓咗覺嘅。神父話唔緊要啦，因為 BB 喺爸爸嘅懷抱裏邊就係瞓覺㗎啦。你中意瞓咪瞓幾耐咪瞓幾耐啦。哇！咁我好安樂。咁但係直至到有一日咧，就係當我瞓醒嘅時候，我發覺唔係喎，我係嚟陪耶穌，我點可以瞓咗覺嘅咧？唔得，我要做翻。我瞓咗1個鐘頭，我做多1個鐘頭陪翻耶穌。嗰個鐘頭要醒住嚟陪耶穌嘅咁咯。咁咁好奇怪啦。咁就一路做啦。咁我做到呢個明供聖體都做咗有20年嘅時間啦。咁原來當你願意每個星期都花1個小時去同耶穌建立一個關係嘅時候，你係同耶穌開始。你係感受到佢好多嘅恩寵喺生活裏邊，佢真係俾咗好多恩寵同埋俾咗好多祝福。咁我想分享其中嗰2個祝福。第一個咧就係阿仔喺10幾歲嘅時候咧就反叛期啦。咁不嬲都同阿仔個關係幾好嘅，因為佢6歲幾就跟我過溫哥華，咁係我睇住佢啊。爸爸就喺香港做嘢咁咯。咁所以我好彷徨啊！都係同埋見到我哋成日都嗌交咧，我都即係覺得點算好咧？咁我就喺其中一次明供聖體嘅時候，我同耶穌講話耶穌而家個情況係咁，你教我點做啦？佢即刻答覆我，係一句好貼切嘅説話。佢話：點解你唔用我嘅話語去教導佢？
佢係咁講 ，exactly 係咁講。咁我哇！叮即刻即係靈光一閃，乜嘢好啊？即係可以同阿仔睇讀下聖經喎，都好啊咁。咁我翻到屋企就同阿仔講啦，話阿仔，我哋個關係咧，即係可以有得救喎。我下晝去祈禱嘅時候，耶穌叫我哋用聖經睇聖經，我去解決我哋之間嘅即係嘅問題啊咁樣咯。阿仔嘅第一句説話，你唔好用聖經答我。咁我覺得點算好咧？我又好識答佢喎。當時我話：嘿，我哋反正都係咁個關係，點唔試下咧？咁樣咁到夜晚咧，我戰戰兢兢，我話仔嚟啦，我哋嚟睇聖經啦咁咯。咁佢又肯喎，佢話嗱，我唔要你揭嘅，我要自己揭。咁啊，佢自己揭啦。咁或者有陣時係佢自己讀一個頁數咁樣啦。好奇怪，每晚都有一個信息係俾我哋。咁我當時咧，我第一晚做嘅時候都冇咁醒啊。到第二晚，我知道咦有 message 喎。咁於是乎我就用本簿係記錄低我哋當日係睇咗邊一頁，同埋咧個重點係乜嘢咁樣咯。咁於是者，我哋係做咗3個月喎，原來係每晚都做。我覺得呢個實在係天主俾我同埋阿仔嘅一個好大好大嘅恩寵。經過咗呢3個月之後，我哋係之間嘅問題係完全冇晒。同埋而家阿仔係一個即係我覺得我感謝天主，因為佢而家都愛上咗去朝拜聖體，同埋咧佢都每一日念玫瑰經咁。咁我覺得係天主嘅恩寵，係喺朝拜聖體裏邊，佢俾我一個恩寵對我嘅對呢個青年人俾咁好嘅照顧佢。咁喺朝拜聖體裏邊咧，其中有一段時間咧，好奇怪，我都覺得好奇妙，就係聖神咧不斷咧就有啲説話同我講啊，咁啊即係直接掟入你個腦裏邊。咁我最先都即係都係遲鈍嘅，真唔知咁點解有啲咁嘅説話㗎，咁啊聽咗就算啦。咁但係之後咧再經歷嘅時候，我就知道啦，我將每句説話都寫低落嚟。咁原來佢係喺嗰段時間咧，就要我寫啲文章啦。咁我都將啲文章係整理咗嘅，即係會係有位好好嘅姊妹啦，咁佢會同我整理，咁遲啲都會同大家分享嘅。咁嗰啲文章我寫完之後，咁我就將佢登去我哋堂區嘅刊物啦。咁唔係太多，就十幾篇咁樣啦。咁但係呢個全部都係喺聖神嘅默感之下，即係我自己寫出嚟嘅。咁另外咧就係做朝拜聖體嗰度咧，咁跟住我好彩啦，有一份工，有一份 full time 嘅工。咁你要返工要幫助屋企嘅經濟啊咁樣啦，屋企嘅咁變咗咧就唔可以去朝拜聖體喎。原來同耶穌好牽掛耶穌嘅。原來我返緊工嗰日我要朝拜聖體嘅時候，我淨係冇心機返工，冇心機做嘢，係先嗱淨係掛住耶穌呢一就諗住佢。咁我同阿耶穌講，我話點算好啊？耶穌，我終於嚟朝拜聖體喎，但係我又要返工喎，咁點算好咧？咁耶穌耶穌實在太可愛啦！佢係跟住係咁，我咪佢咪俾到另外一份工我咯。嗰份工就真係好好，嗰份工係我可以自己揀自己邊一日放假嘅。咁所以咧，我就揀咗係我以前朝拜聖體嗰個時間，咁啊放嗰日係 day off 嘅，咁就可以繼續去朝拜聖體。咁呢個都係一啲即係好開心嘅事咯。我最後想分享嘅咧，就係話其實每個人都有同樣嘅神恩嘅。咁我哋係咪有向天主回應啦？咁係好緊要咯。其實我成日覺得我願意踏出一步嘅時候，天主係帶住我飛舞出我精彩嘅人生。咁我喺呢20年裏邊咧，我係參加咗聖經研讀班啦。咁當然啦，返工嘅時間就參加唔到啦。但係即係斷斷續續都有20年嘅時間，係真係研讀聖經。咁我哋嘅聖經導師都係好好。咁另外咧就係祈禱啦，祈禱都係好重要嘅。我好記得
梁達才神父講過咧，佢鼓勵我哋念玫瑰經啊。咁我哋話好多時都唔成功啊，即係念下就瞓咗覺啊，或者瞓覺嘅時候喺床上念玫瑰經。咁呢啲習慣其實就唔係咁好嘅，因為如果我想真係投入去我嘅祈禱之中咧，我真係要精神充沛咁樣去做咯。咁我覺得念玫瑰經係俾咗我一個好大嘅融入耶穌嘅生命之中。我最記得，我想分享我念榮福一端喺舊年，我有一個好新嘅，我從嚟未試過嘅默想。就係榮福一端係耶穌復活，喺聖經裏邊有記載，就係婦人去到墳墓前見到個石頭攞開咗，見唔到耶穌個屍體咁樣啦。我嗰日嘅默想係聖神帶住嘅，佢係讓我係見到耶穌一路慢慢咁樣行翻屋企，佢去話俾聖母聽佢復活咗啦。咁當時耶穌嘅路程行緊返屋企嘅時候咧，原來佢係回頭，佢係時光倒流啊！佢去翻諗翻啊，當時母親接受天使嘅邀請，話俾佢聽，即係天主揀選佢做耶穌嘅母親。跟住佢聖母懷孕，聖母喺馬槽誕生，即係將佢即係喺馬槽誕生啦。佢跟住佢哋要逃難啦，跟住12歲嘅時候唔見咗耶穌啦。跟住係耶穌出嚟傳道嘅時候，聖母即係唔喺耶穌唔喺聖母身邊，聖母嗰份嘅即係感覺啊咁，佢完全係回想翻佢自己嘅一生。而當時咧聖母咧亦都係喺度。即係好難過啦，因為個仔死咗啦咁聖母都係原來係回憶翻即係佢整個嘅一生，佢點樣接受天主嘅邀請做耶穌嘅母親。佢當時我腦海裏邊就係見到耶穌同聖母佢哋所諗嘅嘢係完全一樣嘅。咁所以當耶穌拍下聖母，話俾聖母聽我復活咗啦嘅時候咧，係我見到係一片好燦爛嘅光啊咁。咁我當時嗰刻我就明白到榮福五端點解聖母受咁大嘅榮耀。我好中意古老嘅榮福五端，天主立聖母於九品天神之上，以為天地之母王及世人的主保。我中意咁樣念呢句，咁係好燦爛，好嗰份嘅榮耀明白啊！因為原來聖母一生嘅佢所思所言所做嘅一切都係同符合咗天主俾佢嘅使命咯。咁呢個係我好特別嘅一個嘅默想咯。我從來即係念咗幾廿年榮福一端都冇呢個嘅默想，所以我而家好中意用呢個默想做我念榮福一端嘅默想咯。咁同埋就係參加聖經班啦，因為神父話啊嘛，你唔認識聖經，你真係唔認識耶穌。咁我覺得係我哋對天主所付出嘅時間啦，天主係真係好似佢話100倍同埋1000倍咁樣賞報我哋，而呢份賞報係永恆嘅，同埋係佢嘅喜樂咧係呢個世間係揾唔到嘅。咁我都好鼓勵，即係聽到呢個 video 或者睇到呢個 video 嘅朋友啦，真係花時間去同天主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我哋嗰份喜樂咧係天主嘅承諾係永遠係啦，永遠嘅承諾咯。喺我身邊嘅係海星堂嘅譚永明神父，係我識咗幾十年嘅好朋友。我哋當時都係聖母軍團，我哋好高興，我哋聖安多尼堂出咗一位神父。我都請你同我講幾句説話。好啊，咁你哋嚟之前咧，錄影之前咧，我就睇緊呢本教宗俾我哋嘅通諭，第4本通諭啦嚇，Encyclical Letter 啦。咁佢叫做 Dilexit Nos， 意思就係我嘅親愛嘅朋友啦嚇。咁咧就我
有一個部分咧就係165節咧，我覺得同今日所講嘅咧即係不約而同啊。咁或者我讀一個好簡單嘅部分，都唔係好長嘅啫嚇。Beginning with his second great apparition to St. Margaret Mary, Jesus spoke of the sadness he feels because his great love for humanity receives in exchange nothing but ingratitude and indifference, coldness and contempt. And this, he added, is more grievous to me than all that I endure in my passion. 咁所以咧，呢個耶穌佢覺得我哋真係好冷漠啊！我哋有聖體啊，但係有幾多個教友會嚟做明供聖體咧？我本人咧都好喜歡咧明供聖體嚇。咁做咗神父之後咧，可以聖體降福。我覺得呢個係俾我咧一個空間啊，同教友接觸，亦都讓耶穌藉住我嘅手咧接觸教友。咁所以呢個愛咧，原來都需要一對手啊！天主賜俾我嘅一對手。咁頭先咧徐醫生都分享咗好多佢嘅寶貴嘅經驗，其實都唔離開咧呢個咧係耶穌，唔離開呢個聖體，唔離開呢個明供聖體。咁佢冇提嘅咧就係聖體降福。我覺得咧，即係呢一個咧，我哋可以繼續咧喺教會裏邊求呢個恩寵，因為咧我哋其實係有呢對手嘅，呢對手可以係執事啦，可以係神父。喺明供聖體之後降福教友，借住呢對手人嘅手，耶穌咧降福我哋，將佢嘅恩寵俾我哋。呢個恩寵係咪可以量度嘅咧？我覺得我哋唔好量度，因為天主嘅恩寵係無限嘅。正如主上頭先嘅分享，天主嘅恩寵都係無限嘅。其實可能主神嘅分享只係一個好少嘅部分，但係已經足夠提醒我哋咧係更加愛主耶穌。咁今日咧教宗提醒我哋用呢個通嚟提醒我哋，係要我哋咧更加愛主耶穌，聖體嘅耶穌，愛耶穌嘅誠心，愛耶穌嘅聖心嘅傷痕，喺呢個傷痕裏邊咧流出咗血同埋水。呢個係一個好實際俾我哋睇到、感覺到嘅愛，好似人間嘅愛，但係呢個無止境、無限嘅愛。咁我哋都希望咧，藉住我哋嘅生活同埋我哋聖經嘅分享我哋嘅禮儀聖體嘅降福等等咧，希望咧我哋更能夠咧使到基督嘅愛力喺我哋中間，使到我哋咧更加以我哋嘅生命以愛還愛，唔好俾耶穌睇到我哋嘅心係冷漠無情嘅，讓耶穌睇到我哋嘅心係充滿希望、充滿愛嘅。希望咧呢個都係一個好強嘅訊息，我哋要繼續傳出去。願天主榮神讚美，阿們。多謝主醫生俾我哋嘅分享同埋呢個提醒，我覺得都係天主借住主醫生嘅口，佢嘅心提醒我哋基督嘅愛，基督喺我哋中間活着，同埋咧不停咁支援我哋，賜俾我哋恩寵。多謝神。多謝。